我又唔係特登退出，係個現實生活被逼咁樣，我自己揾到自己心目中嘅事業。最近呢2年咧就大多數做喺急症室嗰度。我個仔就嚟21歲，就從來未見過阿媽喺大熒幕嘅。佢而家係專業運動員。佢呢個係佢心目中，佢係想考到入國家隊。Hello，Teresa，即係今次咧就因為呢一個溫哥華國際電影節啦，可以有幸你嚟到溫哥華啦，同埋因為參與咗呢一套電影，今天應該很高興。點解可以請到你出山嘅咧？係最簡單，俾導演喺 Facebook 嗰度揾到我，咁容易嘅就可以㗎啦。係啊，我好少可有機會做演員，所以一揾到我就 OK。但係你又話其實你冇諗住唔拍㗎喎，其實你係即係好 welcome to 去拍㗎喎。我哋老實啲講啦 ，OK， 年紀大咗，有好多後生青春，更加有talent，又唱得又跳得又乜都得嗰啲女仔出現咁樣，我就慢慢就少啲機會拍戲咯。我又唔係特登退出，係個現實生活被逼咁樣，我自己揾到自己心目中嘅事業。啱啱咧，我哋 behind the scene 啦，就大家睇唔到啦，以紅嘅丈夫啦，同埋仔仔都喺度咯。哇，佢哋好 supportive 㗎，特登即係都過到嚟嘅。一齊一家人咁樣咯。佢哋應該冇見過你去參與一啲咁嘅首映啊，或者係國際嘅影展。我先生見得多，因為我一直喺香港嗰陣時，佢差唔多所有啲首映啊，所有嘢都一齊。但反而我仔咧，我早幾個月咧有另外一部戲，又唔係首映嘅，係 screening，好似俾大家大熒幕睇啦。我個仔而家21歲啦。咁佢當時我哋開車，我哋好 sweet 啊！佢同我兩個好溫馨咁樣，我哋兩個揸架開篷車由我哋嗰度揸嚟溫哥華，好 sweet 咯。係啊。咁我心諗，我個仔就嚟21歲，就從來未見過阿媽喺大熒幕嘅。但係我拍過好多電影㗎啦嘛。係啊。但係今次仔仔有冇俾啲咩 comment 你？我哋仲未有真係好有機會。詳細咁樣傾，慢慢啦，我慢慢會問多啲 specific 嘅嘢，問多啲嘢。啱啱琴晚睇完，一睇完又我哋大家慶祝玩得 really well 啦咁樣，就冇機會真係好似詳細咁樣傾。Even 導演都琴晚嚟同我講咗幾句，咁樣我都冇機會真係坐低同佢討論呢啲問題。但係我上次我話早幾個月我帶我仔去睇嗰個 screening， 嗰套戲係 action 嘅，好啲打戲，咁佢就有比較 specific 嗰啲 comment，佢話第一場戲好似麻麻喎，唔係好投入喎，唔係我嘅 ，OK， 因為好難得有機會同你傾偈啦，所以都好想知道，哇，其實而家你嘅近況係點啊？你個仔仔，哇，頭先見到佢咁高大英俊，佢有冇諗住入呢一行啊？我哋好多人都會咁樣問嘅。我唔知人哋係咁樣問係真係認真啦，淨係我好似讚下佢 OK 啦，佢但入呢行就算你靚唔靚，你有冇潛質都唔係你話事嘅。咁你仔仔係咪呢方面㗎？即係佢係讀啲乜嘢㗎？佢而家係專業運動員。佢呢個係佢心目中，佢係想考到入國家隊。哇！ Yes. 係邊個運動啊？係叫做 biathlon， 係射槍同埋滑雪，好似滑雪好快咁樣停低射槍，咁樣再滑雪又射槍咁樣。你點樣培育佢成為一個咁樣嘅運動員嘅咧？佢係自己揀㗎，我哋培育咗佢好多嘢，咁後尾佢係揀呢樣。佢好似男士，佢個年紀等等，我諗佢係 top
或者12個喺加拿大，但你要 top 4你先真係入到奧運啊嗰啲嘢。咁媽媽係咪即係如果佢要去參加呢啲咁嘅任何比賽，你都會周圍去支持住佢？舊陣時就係細個嗰陣時就要我哋揸車啊，或者支持佢啊。但佢而家越大咧，我覺得我哋喺身邊比較俾壓力佢啊，所以反而我哋而家要避開啲，就俾佢多啲空間。我同我先生去咧，唔多唔少，佢都有少少壓力。我點都要同阿媽媽爸爸食餐飯啊，但佢真係好想focus 自己翻去酒店房休息啊，佢要自己even 打手機啊 relax， 佢要自己個空間。但我哋喺度咧會俾佢有啲壓力咯。一個好善解人意嘅媽咪咯。除咗係即係好稱職嘅媽媽啦，然後你間唔中而家又會參與嘅電影工作啦。其實你正職係做緊一位護士。Yes。可唔可以同我哋講？好叻啊！有做 research。Thank you。係啊，你而家嘅生活，你嘅工作。我係精神科護士啦。我最近呢2年咧就大多數做喺急症室嗰度。咁係好似啲人最即係癲啊，或者有人急嘅時候就我會見到佢哋咯。啱啱個醫院就啱啱開咗一個新個 emergency mental health， 咁我哋大咗，但亦都忙咗好多。唔知而家換季啲人好多問題，點解會有呢一個諗法，又或者係去做一個即係好大使命感嘅一個工作？我覺得個個人屋企人咧，佢哋話喺5個人之間1個人已經有一個精神嘅問題。無論係好似輕微嘅憂鬱症啊，或者真係好嚴重嘅老人痴呆症啊，呢啲係最 common 我哋會撞到嘅。但係亦都有啲比較偏啲嘅精神病。咁個個人都會碰到。我估咧，我哋大家嘅家庭起碼有1個人會經過呢啲困難。咁我由細嗰陣時都覺得好有興趣研究呢啲嘢。我覺得好多人都好有興趣讀 psychology。係啊，成日都覺得我讀咗 psychology 我就 read your mind。好似諗下人性啊、人性格嗰啲嘢咁樣幾得意嘅。大學嗰陣時，我 bachelor 都係讀呢樣嘢，跟住做咗港姐、拍戲等等咁樣，就咁啱就撞翻轉頭咧，就有呢個機會做精神科護士。咁I love it so much。呢個係呢個真係我心愛。呢個係我好似人哋好多人會話退休啊，諗住退休點咧，我唔會咯。我唔係 full time， 好似日日都好似朝9晚5咁樣翻工。我係好似做幾日，跟住又放幾日假，跟住又做幾日。咁我會 miss 呢樣嘢咯。如果我唔開工一段時間咧，我都會幾掛住嘅。即係你呢個會係視你為嘅終身職業。我真係好開心。我諗我哋個個都好多人嘅性格都係想喺呢個世界覺得自己有用。所以再有錢嗰啲人都做好多慈善啊嗰啲嘢，因為佢哋 they want to give back， 佢哋想好似有啲唔係淨係得個賺錢咁樣。做 nurse 你會隔幾日冇做你就好 miss。咁娛樂圈咧？我會掛住香港啲朋友，同埋我見到有啲 event 啊，啲朋友喺嗰度聚會啊，咁我見到好似 Facebook 啊啲人 post 嗰啲嘢，哎呀好想喺嗰度啊！我個表妹仲喺嗰度上舞台劇啊、演唱啊嗰啲嘢，咁我都好想去睇佢啲表演啊！香港係一個好特別嘅地方 ，it's magical。我會翻去，我會掛住某啲嘢咯，但可惜人唔可以一跳就跳時空去到嗰度又跳翻嚟咯。咁會唔會呢一個係一個 opening？ 即係你會嚟緊又再多啲唔同嘅電影？希望咧，係咪只限加拿大嘅電影，定係如果香港有電影公司揾你都願意 ？Of course，我香港都係我個第
第一個屋企 as my first home，係我每次坐飛機翻去，我見到香港嗰個 skyline 個景咧，係個心會喐喐嘅，係唔係心喐到我好 excited， 好似去 trip 啊嗰啲嘢，係好似翻屋企咁樣一樣嘅，係個香港係 is my home， 我喺香港出世，我喺香港嗰度。先有我今時今日，所以係我屋企嚟㗎。今日好多謝 Teresa 啦，我覺得成件事好夢幻，因為以前成日睇你嘅節目啦，見到你喺度講嘢啦，而家真真正正坐咗喺側邊。Thank you， 好俾面啊！係啦，咁啊希望好快啦，你又有唔同嘅作品可以俾到大家見面啦。多謝晒 ，Thank you。